你對眼咁紅嘅？個心仲有一陣怪味，你冇嘢啊嘛？冇嘢啊，冇事啊。傑仔，你做咩啊？做乜道門鎖咗㗎？你到底做乜嘢啊？你發生咩事？你有咩可以同阿媽講㗎喎？冇嘢啊，你唔好煩我。傑仔啊！傑仔，做咩事啫？做咩啫？你話俾媽咪聽。傑啊！我唔翻嚟咯，我唔翻嚟食飯啦。傑！阿傑啊，我諗我哋都唔係好夾啊，我哋都係分手啦。對唔住啊，阿傑。未試過喎。使乜驚啊？係咪老友先？阿傑搞咩啊？呢排咁大壓力嘅？試下OK 㗎，呢啲 good 㗎，靚嘢嚟㗎。阿傑啊，我諗我哋都唔係好夾啊，我哋都係分手啦。對唔住啊，阿傑。阿傑啊，阿媽知道你咧有好多煩惱喎，有時可能咧會諗埋一邊啊。但係我哋一家人嚟噶嘛，有任何困難或者心事咧都可以同我哋講噶。阿爸阿媽咧一定會諒解同埋幫你嘅。傑仔啊，18歲咯喎！嗱，我知你部手機咧用咗好耐噶啦，送部新手機俾你啊！哇，多謝阿媽。哇，呢部影相好靚㗎，你咁識揀嘅？你阿爸揀嘅呢啲電子嘢，我邊度識喎？你啊，18歲啦，成年人嚟噶啦，要識得諗啊！而且咧，記住咧，無論發生咩事咧，我哋都會喺你身邊噶。嗯。你唔好學壞啊！我哋就還得神落啦。你放心啦，阿媽，冇問題㗎。係啊，呢個御守咧送俾你嘅，保你平安健康。你可以擺埋喺手機度。不如我哋影張相先啦。好啊。食飯啦！嚟食飯啦！食多啲菜，有嘢。媽，對唔住啊。傑仔冇事喎，每個人都有錯嘅時候㗎啦。DSE 又考得差，阿姨佢又唔想講啦。我知你盡咗力㗎咯喎，唔使俾咁大壓力自己啊。咁但係所有嘢都加埋一齊出現，我真係好辛苦，好唔開心啊！跟住啲 friend 又話食大麻會開心啲，咁所以傑仔啊，毒品嘅嘢咧真係唔好再掂啦，佢只會咧帶嚟你更多嘅問題，同埋會令你上癮，好影響你健康同埋前途㗎。我應承你。我以後都唔會再俾朋友影響，同埋都唔會再掂毒品。得啦，傑仔，我哋一直都喺你身邊喎。食多啲飯添啊！仲有啊，記住留翻啲飯餸俾阿爸，幫你煲啲湯。嗯。